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張順嘅頻道啊。咁今一期又係我哋一個執貨尾嘅一期啊，連續咧執咗幾期貨尾啦，都係介紹一啲清盤嘅樓盤啊。咁價錢咧又會做得比較大啦。咁我哋今期係嚟到中山嘅港口片區呢一個中海世紀匯。咁呢度咧主要係賣緊公寓嘅單位，一共咧會有3棟樓啊，一棟、2棟、3棟。咁呢3棟樓咧已經係接近清盤啦，而家就得返2棟咧，仲有個別嘅單位賣緊，一棟同3棟都係冇單位啦。咁所以清盤階段發展商俾嘅一個優惠咧就會比較多啲。大家要知道咧，23年我係有過嚟呢個樓盤拍過片嘅，咁成個24年咧基本上冇點樣去幫佢哋宣傳過啊，因為24年係存在一啲平台啊賺溢價嘅情況嘅，相當於係升咗價錢喺度賣啦。咁我感覺嗰個價錢唔係好抵嘅啊。咁今年咧25年呢個樓盤咧整體已經係接近售罄啦，所以發展商都想快啲將剩低嘅貨咧出晒佢。咁而家價錢咧就降幅係比較大嘅啊。不過呢個優惠嘅政策未正式落地啦，我哋係提前同大家預告下嘅啊。如果係過多2日呢個優惠政策批咗落嚟啊，咁整體每一個單位大概嘅降幅咧都有成10萬蚊左右嘅。大家要諗下，呢度嘅單位可能都係喺40萬至50萬呢個區間嘅。如果一套平10萬蚊咧，相當於係平咗1/4啦。所以就降完價之後嘅呢個價錢買到咁樣嘅小區，我覺得係比較有性價比嘅啊，可以推薦俾大家去考慮嘅一個樓盤。咁呢個盤咧，佢最大嘅賣點就係周圍配套非常完善嘅。咁好似我哋日常消費想行街啊買嘢嘅話咧，咁我哋周邊就會有幾個大商場啊。行過對面咧就係而家港口最旺嘅一個商場萬民會啦。咁喺我哋項目咧過條馬路又可以去到保利國際廣場嗰邊咧，大明茶樓啊呢一啲，每逢星期啊週末上去咧都可以見到好多香港人嘅身影嘅。斜對面咧就會有一個中港嘅兩地巴士站。咁我哋港口嘅高速口亦都喺我哋小區過去大概2分鐘車程咁樣嘅地方。港口站咧而家係升級為城區北站啊，所以大家可以睇出佢呢個港口區其實喺中山嘅規劃入邊咧，佢係屬於城區附屬嘅一個區域嚟嘅，所以未來嘅發展我覺得都係比較睇好嘅。除咗呢一啲交通方面啦，以及消費方面嘅配套啊，仲會有我哋一個好大嘅濕地公園。咁我覺得係好適合而家我哋啲退休嘅人士過嚟居住嘅啊，周圍又比較方便啦，咁總價又唔貴。如果你嘅預算咧就係得40幾萬、30幾萬，咁戶型方面唔使去到太大啊，只有2公婆或者係1個人住啊，又想要周圍配套豐富、環境好啲嘅，靠近城區啊，有埋兩地巴士車站啊，上落香港比較方便嘅話，咁我覺得呢個小區就係你可選擇嘅範圍內啊，第一性價比啦。好，咁而家咧就帶大家上去睇下佢示範單位啊。呢度同大家講下，佢賣緊2個則，一個係41平，一個咧係64平。咁呢2個則數咧，我個人比較推薦40平方。如果你買60幾平嘅咧，咁你總價又會更加多啲啦嚇。咁你去到嗰個總價嘅話，可以選擇嘅範圍咧又會變大啦。你唔一定要考慮呢一個樓盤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就上示範單位睇下佢嘅41平方究竟係做成點。好，我哋嚟到2棟嘅2樓睇翻示範單位。咁而家中海啊得翻嘅尾貨咧有2隻唔同 size， 細則嘅41平方同埋大則嘅60平方。咁如果大家係揀呢一個樓盤咧，都係盡量往細則去揀啦，因為公寓如果60平咧，咁你計翻條數，我覺得就不如去買住宅啦。好，咁有2個唔同嘅間隔嘅啊，同樣41平啊，咁呢度係第一個，等陣咧會去旁邊影翻第2個啊，有2隻唔同嘅間隔嘅。咁好似呢一個間隔咧，佢就將個客廳係擺咗喺中間，然後落嚟嘅呢個位咧，靠近陽台嘅位置，佢係做咗一間書房嘅。其實佢呢間嘅設計嘅思路就比較似工作室啊，因為雙月咧佢都係會有商業屬性嘅，即係可以開辦公室喺度。咁我哋而家喺2樓嘅高度啊，望到嘅中間呢度位咧就係泳池，所以好似呢一座啊2座嘅呢個朝向都係會建議大家咧唔好揀得太高，因為你如果太高就變成樓望樓啦，咁可能就冇咁舒服。
咁呢兩個唔同嘅間隔嚟講咧，我都係比較推薦一陣我哋去睇嘅嗰個第二個嘅。咁好似第一個間隔咧，入到嚟佢嘅採光啊同埋空間感就冇咁好。啊，雖然話佢嘅樓梯位咧係稍微細少少嘅，而且佢可以做到3間房，可能利用率上面會高啲啊，但係入到嚟整個通透性好差。啊，好似佢中間呢個位咧就做咗成排嘅收納櫃去做衣櫃啦。咁呢度有一間房，嗰邊有一間房，加埋我哋下低嗰間咧就有3間房嘅。啊，主人休息嘅地方。好，咁而家去睇下另外一個戶型啊。我哋過嚟隔離啊，睇翻另外一隻戶型啊，同樣都係41平方啊，面積係相同嘅。入門嘅呢個位置都係一樣啊。呢邊咧有廚房同埋有個洗手間喺度。咁唔同嘅地方就係呢個廳嘅位置，佢一樣係中宮廳，但係佢中間呢度咧係做咗一個餐廳嘅位置啦，可以擺張2人嘅餐台。樓梯底下咧就可以做下啲收納櫃啊，咁擺咗個冰箱啊咁樣。咁佢客廳佢係比較靠近陽台嘅，所以我哋嘅客廳佢係會有自然採光啊，而且呢個光係可以通到去餐廳中間嗰個部分，即係成間屋會更加光猛少少嘅。啊，加上佢成個中空啦，即係咁大個地方中空啦，所以我唔要嗰條過道。我哋呢間屋嘅收納嘅位置可能稍微少啲，但係整個通透性啊，個樓底就唔會有嗰種壓迫感嘅。咁我都覺得兩個戶型如果相比落嚟咧，呢一隻肯定係賣得更加好嘅。過去嗰邊咧係我哋休息嘅房間，兩間房嘅面積上咧，兩隻戶型都冇太大嘅區別。都係差唔多嘅。咁呢一間咧就類似呢啲地方咧，你就唔使開封玻璃嘅，直情好似咁樣做一個開放式嘅一個辦公，係一個書房，咁都幾舒服下嘅。嗱，咁我哋睇完示範單位啦，開篇都有同大家講過而家嘅價錢嚇，咁就帶大家去睇一個實體單位俾大家參考下，就同一座嘅，咁會喺5樓，比我哋呢度高多3層。一齊去睇一睇實體單位究竟係如何。好，我哋而家就嚟到5樓，咁呢一間咧就525啦，實景嘅，實景我哋係專登借咗鎖匙，咁就睇下交付就係呢個樣啊，即係廚房啊呢啲櫥櫃啦，包括嗰個電磁爐以及消毒碗櫃都係現有嘅現成嘅。嗰邊咧就係廁所，咁而家未通電啦。自然採光下就係呢個感覺啦，所以話呢個通廳嘅設計咧就係會比頭先嗰啲3房嗰個單邊樓梯嗰個咧要好上唔少嘅。而且2樓嗰啲空調大家見到啦，發展商已經係配埋晒俾你嘅。咁呢間屋我哋簡單買啲家私啊電器啊就可以入住噶啦，空調都唔使裝嘅，都係有嘅。主要咧帶大家睇下景觀咁下低呢度咧就係我哋泳池。所以5樓呢個高度我感覺係比較合適嘅。如果你太高咧就樓望樓啦，如果太低咧就會俾啲樹遮住。隔籬仲有晚會嘅，所以住喺呢一度咧，日常嘅配套啊、消費啊呢一啲都比較豐富。咁好似而家5樓嘅，大家睇嘅呢套單位現時計價咧就去到49萬嘅。咁如果過多2日咧，你要搵到我哋，因為而家有個活動啦，有個折扣方案係正在確認緊嘅。如果個方案批咗落嚟嘅話，咁呢間單位咧大概就唔到40萬，我哋就去攞低啦。如果加埋我哋嘅一啲回贈嘅佣金咧，就可以買得更加平啲。咁呢度都係針對而家我哋呢個 channel 嘅一啲粉絲嘅福利啦。咁如果大家對於呢個樓盤一直有關注嘅，有興趣買呢度嘅單位咧，就可以聯繫我上面嗰個電話 call 翻我哋。好啦，咁今期節目就到呢度。大家下期再見，拜拜。